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中山置業個容姐啊。今日咧直接嚟到我哋珠海高新區寶龍城美的寶龍城呢度啊。喺網上睇100次，不如來現場睇一次啊！今日咧無論係好嘅與唔好嘅，我都會講一次。而家喺度賣緊個會員咧有79平方咧3房2廳1衛嘅，同埋我哋89方嘅3房2廳2衛。同4房嘅99平方嘅4房，所以咧呢度個總價咧係90萬到150萬就可以直接做到拎包入住，仲係現樓，嘅。而家跟住我鏡頭去睇下小區個入邊個園林景觀。我哋而家嚟到咧售樓部呢度啦，我哋睇下嗰個沙盤，同你介紹下而家喺度賣緊邊度啊？呢度咧就係佢哋呢度一期嘅咧商業體啦，呢度。15萬平方個綜合個商業體，我哋而家所處嘅位置咧就係喺呢度售樓部。而家賣緊嘅咧就係呢一棟3期嘅一棟啊！而家賣緊個戶型咧有我哋79方咧，同埋89方嘅3房2衛嘅，同埋99方個4房。而家個面積咧使用率做到都非常之高嘅，99方以前咧做到咧只係得3房，而家直接係做到4房啦。而家再睇下我哋呢度個周邊一個配套啦。來到而家呢度咧，睇下嗰啲路線啊！呢度我哋而家所處個位置，呢度個位置咧去我哋個珠海北站咧係300米個距離啊，非常之近嘅。而且呢度咧去到我哋個珠海拱北口岸咧就係25公里嘅，都係好方便。仲有咧呢度去30分鐘咧去我哋個港珠澳大橋個落腳點啊！港澳嘅朋友咧嚟到呢邊咧，交通都係非常之方便嘅喎。仲有一種交通出行咧，就係我哋呢度項目去到九洲港碼頭咧，都係20分鐘啊！在香港嘅朋友都可以選擇坐船出行嘅。呢邊咧周邊咧就嗰個商業配套咧都係好方便嘅。我哋呢個項目咧周邊3公里咧就係我哋個高新寶龍城啦，同埋我哋個高新人民醫院旁邊咧就係我哋個金頂市場啦。而且小學周邊咧配套個學校咧有我哋個禮和小學啦，同埋我哋個禮和中學啊。旁邊咧都有個金頂中學、金峰中學啊，都係好方便嘅。個項目咧去我哋個珠海兒女咧都係35分鐘可以到達啦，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我哋小區過去我哋中山公園咧就係5分鐘嘅車程啦。距離都係3公里內啦，都可以解決啦。衣食住行都唔使擔心啦。而家跟住鏡頭上去睇我哋嘅樣板間啦。就我哋而家嚟到小區入邊，哇！個小區入邊咧，你睇下嗰個綠化做到25%，小區個綠化做到非常之唔錯嘅。而且樓下咧都有我哋個兒童娛樂設施同埋健身。平時落樓下可以散下步啊，咁樣啊都非常之方便嘅。而且樓間佢嘅話，你又唔覺得佢壓抑喎，而非常之舒服。私密性又非常之好嘅。我哋而家跟住我鏡頭去睇下我哋個大堂啦。哇！一入嚟咧，我哋個大堂咧係6.8米嘅中空嚟嘅，而且呢度配咧有一個休息區域，非常之好嘅。所以我哋而家跟住鏡頭睇下樣板間。好，我哋電梯出嚟咧，呢度咧係我哋個消防通道啦。呢度個過道咧都係非常之闊嘅，而且呢度咧係2梯6戶嘅格局嚟嘅。而入邊呢度入嚟呢度咧係有3個戶型嘅，所以佢個樓間呢度個過道咧都係比較闊嘅。我哋先睇下呢個係89平方嘅，89平方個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喎，而且呢個戶型咧係非常之緊湊嘅嚇。呢度咧佢個交樓標準咧，呢度係一個防火門嚟嘅，如果係帶埋個密碼鎖嘅，所以呢啲都係屬於交樓嘅時候就已經係有噶啦。入門口呢度咧係呢個係廚房嚟嘅，呢個廚房咧佢呢邊都係有窗嘅，係明窗嘅，所以唔使擔心佢會係暗房嚇。而且交樓時候咧都會有呢度個抽油煙機啦，同埋我哋個美的個爐灶啊，同埋消毒碗櫃係3件套嘅，都非常之 OK 嘅，直接可以拎包入住噶啦。所以呢度咧佢都係入
入嚟咧呢度玄關咧都係有配帶一個鞋櫃嘅交流嘅時候咧，所以咧呢套房咧基本上你就係拎下你嘅日常衣服，買啲日用品就可以直接入住噶啦。呢度係個餐廳嚟嘅，個餐廳咧都係可以到時候咧放個東道台喺度都係好 OK 嘅。再過嚟睇下我哋呢度個客廳啦，客廳呢度咧佢個開間都有3.5米喎，所以呢個客廳都唔會顯得好細嘅。呢度我哋客廳出來咧係個陽台，陽台呢度咧係可以洗衣服、晾衣服喺呢個位置嘅，都係 OK 嘅。呢度陽台睇出去個景觀咧係我哋個珠海北站啦，啱先今日所講個300米個距離啦，非常之方便嘅嚇。入嚟再睇下我哋呢度個功能區啊，呢套房咧佢係比較緊湊，但係佢嘅89方嘅廁所咧嗰個工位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做到乾濕分離㗎。呢度咧係南向一個第一個次臥啦，你睇下。利用到佢個飄窗啊，成個房間個格局係完全唔同嚇。我哋北邊呢度咧，呢個係一半個面積係屬於贈送嘅89平方咧，呢度佢做到一個兒童房啊，可以改為書房都冇問題嘅。再睇下我哋個主人房嚇，主人房呢邊咧佢係有2米個飄窗嘅，窗台係非常之闊落嘅，而且睇出去個景咧都係冇到遮擋嘅喎。你睇下呢度床咧都係1.8米，兩邊仲放到個床頭櫃啊，再加埋個衣櫃啊，都唔會顯得好窄嘅喎。好多人擔心咧89平方咧會唔會主人房好細咧？但係呢個主人房真係好 OK 嘅喎，所以在香港過來呢邊咧，喺嗰邊翻工攞錢翻嚟珠海使咧係非常之 OK 嘅喎，呢個唔錯啊！一個月個開支嘅話喺呢邊就係幾千蚊就可以值得喺呢邊過嚟養老啊，或者過嚟呢邊度假咯喎。如果你對呢個戶人哋都係感興趣嘅咧，記得喺評論區留言啦，拜拜。